跟住望 part B 咯喎，咁而家有一支叫做 U vector 啦，咁啊對於 h 大過0嘅，咁咧就係而家有一支叫做 V vector 咧，就垂直於 h 加 2i 加 j 減 k， 咁另外就 U cross V 係等於另外一個嘅 vector 啦，咁問你個 μ 係實數嘅話，咁 part B 要大家用 h 咧表達翻 V vector 同埋 μ 出嚟嘅。咁我哋可以首先咧就而家未有個 V vector 啊嘛，咁所以不如咧首先就設翻個 V vector 咧，咁叫做係 xi 加 yj 再加 zk 咁樣啦。咁佢同你講 V 係垂直於另外一支 vector 嘅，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咧就係 V vector dot 呢一個嘅 h 加 2i 再加 j 再減 k， 咁咧其實就會係等於0嘅，咁所以會有 x 乘以 h 加2再加呢個嘅 y 啦，再減 z 啦，咁係等於0嘅。咁有個咁樣嘅關係先啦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仲會有啲咩咧？就係啦 ，U cross V 等於另外一支 vector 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寫翻就係 U cross V 咧。咁其實就會係 i j k 咯。咁啊 U 咧就會係 h 啦，跟住咧就 2h 加5啦。咁同埋係負 2h 嚟嘅。咁 V 就係 x y z 咯。咁啊等於啲咩咧？就等於翻係 μi 再加2hj 再減 k 嘅。咁所以就 expand 翻個 determinant 咯喎。咁所以我哋會得到咧就係呢一個嘅 2h 加5個 z 咯。咁然後就加 2hy 咁多個 i， 跟住咧就減翻 j 嘅話咧就會係 hz 加 2hx 咁多個 j。K 咧就會係 hy 減 2h 加5個 x 咁多個 k， 咁等於翻 μi 再加 2hj 再減 k 嘅。咁啊對翻位咯喎，咁所以我哋會得到啲咩咧？就係 2h 加5個 z 再加 2hy 啦，咁啊等於翻 μ 咯，負 hz 再加 2hx。就會等於翻 2h， 咁最後啦就係呢個嘅 hy 減 2h 加5個 x 啦，咁我等於翻負1嘅，咁我哋只係將 ijk 嘅coefficient 咁我哋對翻位啦。咁呢度有3條嘅公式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望到啲咩咧？就係啦，第一樣嘢有啲嘢可以約揀嘅，就例如好似第2條式咧，呢個 h 可以全部抽出啦。咁另外呢度我哋有3條嘅 equation 啦，咁唔好唔記得仲有一條嘅就係頭先呢一個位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仲有一條嘅就係呢個嘅 h 加 2x， 跟住咧就加 y 減 z， 咁啊等於翻係0嘅。OK， 咁而家我哋會做到嘅嘢，第一樣嘢會約揀佢啦，第二樣嘢我哋會知道嘅就係呢度我哋點都要用翻上面 A part 嘅結果噶啦。咁 A part 有3條嘅方程，咁我哋要砌翻靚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呢個位咧，你知道啦。咁你個 part A 冇 μ 呢樣嘢噶嘛？咁所以好大機會應該係嚟自呢3條式嘅。咁我哋要嘗試砌靚佢出嚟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啦，就係咧，例如呢度照抄翻呢個啦。咁啊 2h 再加5個 z， 跟住咧就係再加 2hy， 咁等於 μ 咯。咁好啦，呢度第2條式我哋可以喺側邊做下先嘅。抽咗個 h 出嚟，約咗佢之後，我哋會有負 z。減 2x 就等於2，咁但係個問題嚟啦，喂頭先咧你會見到咧下面就有個等於負1，有個等於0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仲有一條等於負2嘅，應該最簡單嘅喎。咁我哋會諗下個負2應該要嚟自呢一度嘅，咁所以咁啱左邊有2個負咧，咁啊抽個負掉去右邊啦，咁所以你會有 2x 加 z 係等於0嘅，咁所以會寫翻 2x 跟住就加 z 等於0咯。咁啊，對於後面嘅項，我哋都可以將佢排翻靚嘅，按翻住個 x y z 咁排翻靚咯。再加 hy 就等於負1，咁然後啦，sorry 啊，2x 加 z 等於負2，寫錯咗，等於負2。咁最後啦就會係 h 加2個 x 加 y 減 z 等於0啦。咁你對翻位咧，而家就應該係同翻頭先 A part 嘅線性方程組係一樣噶啦。咁但係留意翻咧，我哋咧今日嚟講有個 lambda 嘅喺 A part 度，而喺 B part 度佢好似變咗做 h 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哋會要寫翻就係 lambda 幾時會有
unique solution 㗎，就係 lambda 係-1，lambda 唔等於-1或者唔等於同埋唔等於-5啦。咁啱今日 lambda 就係一個正數嚟㗎啦，咁所以其實就 fit 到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寫翻就係啦，由於咧呢一個嘅h 係大過0咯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寫翻就係 E has a unique solution 嘅。咁我哋可以補充翻啦，就係呢一個嘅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可以用翻 part A 個結果啦，即係講緊咧就係呢個嘅 x、y、z 嘅關係。咁我將佢複製咗先。OK， 咁啊方便我睇嘅啫。咁所以大家咁而家就可以寫翻個 v vector 咧，其實就會係 x， 咁所以就係 2h 減1 over 負 h 加1 h 加5咁多個 i， 再加翻 5h 加14除翻負 h 加1 h 加5，跟住咧就加翻 2h square 加 8h 加12。除翻負 h 加1 h 加5咁多個 k， 咁唔好意思啊，呢度漏咗個j 係啦。咁呢個就係 v vector 啦。咁跟住就到 mu 咯喎。咁 mu 嘅關係咧就係嚟自呢度啦。咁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咧個 2h 加5咧我漏咗個括號嘅，係啦，我漏咗個括號嘅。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應該係 2h 加5括住佢咁多個 set， 咁所以就會係2 lambda 2次再加2h 2次。再加 8h 再加12 over 翻負 h 加1 h 加5咯，跟住咧，所以呢度我都留咗個括號，跟住咧就加翻 2hy， 咁所以就係 5h 加14 over 翻負 h 加1 h 加5 h 加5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做翻個係通分母咁樣啦，咁所以就會係負 h 加1h 加5，咁呢度咧，如果你將佢拆翻開啦，咁你會有咧 4h 嘅3次，再加26個 h 2次咯。咁跟住咧就會係再加64個 h， 再加60，再加翻呢一個嘅10h 2次，再加28個 h 嘅。咁所以最終咧，其實佢就會係 4h 嘅3次，再加36個 h 2次，再加92個 h， 再加60，咁啊除翻負 h 加1 h 加5啦。咁望住上面嘅嗰個嘅3次咧，其實你可以試下代咧。咁你應該明顯會望到咧，當 h 係負1嘅時候咧，當 h 係負1嘅時候係可以 factorize 咗佢嘅。咁所以咧呢個位置我哋可以直接就用個短除法啦。咁啊4 36 92 60，當我哋個 h 係負1，第一個數照抄，咁啊第二個數乘上去嘅，咁跟住打直就相加啦，打斜就相乘，打直相加，咁打斜相乘，咁呢個係餘數。咁所以佢可以寫成為 h 加1 4h square 加32個 h， 再加60除翻負 h 加1 h 加5。咁所以咧呢度會有咁啊留意翻啦，你撳 formula 01之前咧呢度可以抽個4出嚟㗎。咁所以咧佢會變咗做係 h 加1乘翻4倍啦。咁然後咧就變咗做係 h 2次再加 8h 再加15咯。咁啊除翻負 h 加1 h 加5嘅。咁所以呢度咧記得就可以喺呢個位置撳機咯。咁所以就有115咯。咁所以你會有4乘 h 加1h 加3 h 加5除以負 h 加1，跟住咧就 h 加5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 h 加1約咗 h 加5約咗啦。咁所以最終嘅答案咧就會係呢一個嘅負4乘翻 h 加3啦。咁啊成功做到 B1咯喎。